屌你冇臭閪！司機啊，唔好打啦！唔好打啦！走啦！唔好打啦！冇臭閪個街啊！打！我怕你黐撚線你老母！屌你老母臭閪啊！臭閪！屌咩手㗎？邊啲班？你老母啊！你唔好打多兩場，你唔好臭閪！好啊你！你老母臭閪等你屎嘛！好啊你！好撚多嘢臭閪先啫！咩？嚟咩先啊？鬼啊！你老母嚟啊鬼啊！屌你老母個邊啲班？喂！冇影。冇影。停車先啊，司機係。哦，你乜臭啊？屌你老母爆晒光啦！係啊，你嚟啊！你咪嚟咯！怕你。喂，司機啊，你開門俾我哋落咗車先。屌你老母臭閪！邊啲班啊？搭車咪翻屋企咯。咁我講嘢咁得？得噶嘛？老母邊啲班做乜撚嘢啫？喂，你打咗幾下喎？你無啦啦打咗幾下喎？你唔使聲啫係嘛？你唔使坐唔到。哦，即係成車要就你。唔係成車人要就我，係得我一個人啫嘛。而家隨打落嚟喎。我一個人啫嘛。我一個人啦都係。你兩個人嚟。啊，爆光啦！你打落嚟先喎，大佬。打咪嚟咯，我怕條撚。嗱，如果報警，大家冇嘢。好啊，報警咪報警咯。屌你老母喺度有聲有聲。哦，係咁嘅。翻屋企瞓覺好唔好啊，各位大佬？好啊，好唔好啊？好啊，嗱，你問佢哋先。嗱，各位大佬，有個唔好撚就咁咧講，幾鳩人我哋一開頭已經大佬。唔好就咁咧講，可以全部送到乜撚嘢學翻嚟。歷㗎？乜撚嘢有咩學歷唔可以講得㗎？嚇？嚇？你唔止辣我咁貴？我費事咯，費事唔好理佢啦，都唔得啊！咁樣大把傻㗎，坐低啦，可以。坐低啦，坐低啦，坐出嚟啊，傻傻嘅。